小店一間，大部分都係坐吧台，而且座位唔多。有個煎肉餅係全部自己剁、自己整、自己煎，香煎薄餅已經唔會輸，仲要配一個秘製咖喱汁。今日同大家嚟到大圍食一間連好多大圍人都唔知道嘅專門咖喱店。我好中意一啲鋪頭係專心做好一樣嘢，連呢間就係專門做咖喱。呢個香煎肉餅用黑毛豬去做，而個咖喱汁呢就係加咗10幾種香料，香到不得之了。食咗成個咖喱，好多層次，好多種唔同嘅層次，係真係好好食啊！跟住呢個係超級有特色，就係一個燒香咗個茄子，佢用肥肥仔嗰啲，所以呢塊唔係牛扒，呢個係茄子，再配一個接近淡仔嘅勁大辣。哇！唔係扮專家，但係會食到3個層次。先入嚟好有少少甜味，同埋佢個咖喱咧入邊係好多香料，所以咧有啲好似一粒粒嘅感覺。跟住就開始有少少辣，第一層辣就攻上嚟啦。跟住後段吞完落去之後，由你條脷到你個喉嚨，全部都係有啲辣嘅香味。配個薄餅都真係好正。食完呢間咖喱仔啦，嗰啲咖喱確實係好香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。拜拜。